啊，各位，而家呢度有個貼文啦，咁啊就話咧，啊以色列嘅罪士啦，已經越嚟越多咧裂痕啦，咁啊佢用個圖啊將一個啊部分嘅以色列旗啊同埋咧佢哋個總理個肖像，中間畫條裂痕喺度啊，咁、嗯、啊講緊咧就係、是、啊。

評語喺度，咁呢個亦都可以話咧，係希望改變啦嗰個網上對今次加沙地帶發生嘅事嘅最啊、那個最視權啦。第三咧呢度咧就話咧啊，以色列咧就用緊數以百萬計嘅錢啦，咁啊嚟到咧係推啊以色列自己本身嘅講法，咁啊咁啊喺嗰啲人哋嘅。

celebrity 啊，啲出名嗰啲啊，紅嗰啲啊 KOL 之類咧，去訪問以色列。啊、呃，呢、這個係講緊另外一個就叫 Bobbi Lee 嘅啊，咁啊解釋一點佢點樣俾人呃咗去啊訪問咧以色列。咁跟住呢度啊，就係、是、啊話緊咧，就係而家以色列咧就繼續咧就出各種各樣嗰啲醜聞啦。咁啊～、嗯呃

難啦呢、這個、樣嘢，咁啊睇樣誒以色列喺評論入邊繼續慘敗咧，我覺得呢個好事嚟㗎，希望咧大家咧繼續咧係支持巴勒斯坦人民爭取佢哋咧誒和平啊生存嘅權利。